香港作為咧，我哋加洛撒仁愛修會離開咗意大利咧，第一個嘅傳教地嘅搖籃啦。咁好感恩，今次咧係懷住一份好興奮嘅心嚟參加今次嘅修會大會第十七屆嘅修會大會。我期望以一個開放嘅心，一個喜樂感恩嘅心，去等待天主聖神賜俾我哋嘅啟迪，更加能夠為教會啦，為有需要嘅兄弟姊妹咧，將耶穌嘅福音傳揚開去。天主保佑大家。